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阿鼻貓山係玩樂誌。今次我哋再次受到 Fjallraven 嘅邀請，參加佢嘅行山活動嘅。上年我哋就去咗佢嘅 Classic Sweden 行咗6日5夜啦。今次我哋就會參加佢嘅 Classic Korea 去濟州行3日2夜嘅。哇！咁行6日同行3日個裝備其實會唔會爭好遠啊？我今次就喺出發之前咧，就同大家介紹翻下嘅。首先介紹呢個裝備嘅裝備之母先，因為咩裝備咧都擺喺裏邊嘅。其實一般去3日2夜，我諗大概45 lit 就夠噶啦。但係今次咧就會帶 Fjallraven 嘅呢個 Kika 嘅75 lit 背囊啦。因為我冇細啲，所以唯有帶個大啲，最多重少少啦。除咗帶背囊之外咧，一定要帶埋佢嘅 rain cover 嘅，因為真係唔知幾時會落雨嘅，你都唔想你所有 gear 都濕噶嘛。呢個 rain cover 好緊要啊。我哋解決咗住宿嘅問題先。我哋今次3日2夜咧都係要露營嘅，所以咧就帶咗呢一個Fjallraven 嘅 Abisko Light 3嘅營啦。就係一個3人營嚟嘅。不過我就會同另一位朋友仔就 share， 即係2個人瞓3人營，咁就啱啱好啦。另外咧就有呢個營嘅地蓆啦，就墊喺個營下邊，就等佢冇咁濕冇咁凍，同埋舒服少少啦。睡袋咧就係用呢個 Web 嘅 Mythic Ultra 180嘅。其實我上年都係用佢嘅，幾舒服，保暖能力都 OK 啊。以一個咁細嘅 size 嚟講，其實佢comfort 係7度，濟州應該相對比起瑞典冇咁凍嘅，咁應該啱啱好嘅呢個。仲有就係會帶呢個 Web 嘅地蓆啦，呢個地蓆其實我都幾中意啊，佢都幾舒服，同埋佢有一定嘅保溫功能嘅，同埋都係 Web 嘅吹氣枕頭。呢個枕頭都幾好啊，即係摺埋好細啦，吹脹又都有一定嘅高度。解決完住宿問題，我哋嚟緊就討論下衣着嘅問題先。由下而上咁樣講啦。首先講我着咩鞋先，我會着呢對 Hoka 嘅高筒鞋啦。佢有防水嘅功能嘅。我其實上年喺瑞典都有試過成半日都落雨，着住佢行都冇乜問題。今年就繼續着啦。你見到佢都飽歷風霜，就戰績彪炳啦。不過應該都仲可以着一段時間嘅。另外咧就係襪方面咧，我就會着呢啲羊毛嘅襪嘅。羊毛襪好處就係保暖啦，同埋唔會咁容易臭嘅。因為我係一個容易受傷嘅男人啊，會成日拗柴。我帶呢一啲護腕啦，以備不時之需嘅。裏面有啲底褲嗰啲，都唔好俾大家睇啦。褲方面咧，我就會主力着呢一條 Fjallraven 嘅 Abisko Light 嘅長褲。之餘咧，其實佢有拉鏈嘅，可以變做短褲。同埋佢係 G1000 嘅物料，即係防水嘅。另外都會帶備一條輕身啲嘅，呢條係 Salliwa 嘅行山長褲啦。佢都係一樣嘅，可以有拉鏈，可以由長褲變翻做短褲嘅。帶多一條以備不時之需嘅。之後就到上身啦。首先係 base layer 先。我會着 Fjallraven 短袖衫。其實根據上次喺瑞典嘅經歷咧，係未必需要日日換嘅，甚至乎可能3日先換一次。我哋3日嘅旅程2晚，其實一件咧某程度上都夠嘅。不過我都帶多一件後備，即係我會帶2件嘅呢個底衫做 base layer 嘅。之後就到 mid layer 啦。mid layer 首先就係我會着翻上年派俾我哋嘅呢一件戰衣啊，因為有呢個 logo 嘅，見到仲係寫住Classic Sweden 嘅。呢件 fleece 嘅長袖褸都幾保暖嘅。之餘咧，我會帶咗一件Uniqlo 嘅 heattech 啦，長袖薄薄地嘅。另外都係 Uniqlo 嘅呢件羽絨背心。之後就係 shell jacket 啦，我就會帶呢一件 Fjallraven 嘅防水風褸，最緊要佢有埋個帽啦，落雨嘅時候就可以擋埋個頭，同埋呢個位就可以扣埋個頸同埋下巴位，咁就擋風能力就會再好啲。除此以外，仲有呢個 Fjallraven 嘅帽仔啦，同埋 Montbell 嘅防寒手套。講完衣，講完住，不如講食啦。今次我就會帶同上年一樣嘅呢一個爐具，呢個 Primus 嘅呢個快速煲水煲。其實佢主力都係攞嚟煲水嘅啫。可以攞嚟渌杯麵啊，或者整 dry food 啊。其實如果你有另外一個 pan， 其實某程度上佢都可以當一個爐具用嘅。水方面咧就冇上次喺瑞典咁方便，周圍都可以攞啲冰川山水啦。所以今次就要帶個2 lit 呢個 Hydrate Pack 嘅水袋啦。雖然 Classic Korea 係會提供足夠嘅食物俾你嘅，不過咧我都建議大家帶一啲自己中意嘅食物去 cheer up 自己嘅。即係例如我會帶呢個凄麵嘅富山拉麵啦，
我同油王都好中意食嘅。上次喺瑞典都有帶，今次都再帶。另外就係呢一個啦，我好中意食嘅呢個春日井嘅提子糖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啲基本餐具，例如係杯啊、碗啊、刀叉羹筷子啊。講完衣食住，最尾就係行啦。咁啊，我就會帶呢一對嘅 Fission 嘅行山杖，咁就上年都用佢嘅，冇投訴。之後就係一啲個人嘅用品啦，驚真係太凍嘅時候咧，好建議大家帶備一啲暖包嘅。除此之外，仲會帶呢個緊急嘅求生石子嘅，咁啊佢可以喺緊急嘅時候保溫啦、擋風啦，或者作為一啲其他緊急用途嘅。咁之後就有上年都有用嘅按摩膏、抹身濕紙巾、蚊拍水、Leatherman、萬用刀、眼藥水、液態膠布、醫生膠布。同埋呢個好緊要啊！即係我哋啲男士咧，鼻鼾聲比較大嘅，唔想影響到人，亦都唔想人哋影響到自己，需要有帶呢個通鼻塞嘅噴劑同埋耳塞。差啲唔記得咗，就係啲照明用品。咁我就會帶 Nightcore 嘅露營小燈仔，同埋呢個都係 Nightcore 嘅 NU33嘅頭燈。同埋我會帶呢個 Tigola 嘅摺疊小燈仔。基本上需要嘅都介紹完啦。咁除此以外咧，我哋喺濟州將會獲發一個 starter kit 嘅，咁啊，我哋到時候再介紹啦。之但係作為一個 YouTuber，去到梗係要拍片啦。呢度仲有啲我將會帶嘅攝影裝備嘅。首先咧就係我會帶一部 GoPro 11啦 ，Insta360 嘅 X-Ray、Sony 嘅 A7CR 大機，同埋騰龍28-200嘅鏡頭啦 ，DJI Leo 嘅後拍機，仲有呢部 iPhone 16 Pro 就係我基本拍攝裝備啦，仲有啲相關嘅配件嘅2碌自拍棍啦，一系列嘅電啦，同埋好緊要嘅就係要帶大奶媽。根據我嘅經驗咧，就係一晚係會用一個2萬 M 嘅奶媽嘅，咁所以我今次3日2夜，咁我帶2個去就 OK 啦。另外仲會帶埋呢個風扇仔，咁啊佢有呢個嘴啦，就可以方便我可以用佢嚟吹脹嗰啲充氣地席啊、枕頭啊。就唔使下下用口吹。另外，佢都可以作為一個緊急嘅奶媽用嘅。最後特別介紹呢一卷牛皮膠布，佢係用嚟做咩呢？即係可能有時你個熒幕穿咗啊，或者有啲咩袋衫褲爛咗啊，甚至乎成個鞋底甩咗呢，都可以用佢嚟做緊急修補嘅。好，介紹嚟到呢一度，我都係時候快快脆脆將啲嘢劈翻入袋，再去會合油王大恩，準備出發啦 ！Let's go！我哋喺香港出發，搭咗3個鐘頭飛機就嚟到濟州。到埗之後，我哋就直接去酒店 check in。Fjordwaffen 亦都 book 咗呢間酒店做今次 Classic Korea 嘅大本營。咁我哋就喺酒店直接進行活動登記，隨即領取埋物資包。我哋會收到 tracking passport、地圖、trash bag、安全橙旗、storage ticket、領巾同埋紀念品嘅。到咗晚上就係一個活動簡介會，介紹整個旅程嘅安排同埋注意事項。有咩問題呢？都可以藉此機會問嘅。好啦，而家係晨早嘅5點半，我哋已經要起身準備出發。首先去行李寄艙食早餐，然後上巴士啊。今朝天氣都好似冇落雨，應該 OK 咧。早晨，早晨。哇！而家5點半，天都其實未光啊，我哋就已經要準備出發啦。我哋到終點啦，係啊，呢個咪終點咯。好啦，我哋放低咗個行李，咁啊而家就翻返嚟準備等巴士。琴晚瞓得好唔好？尋晚其實咧瞓得好好，因為話説係前晚搭緊飛機嘅時候，有2個 BB 狂喊急啊，跟住然之後咧，仲有一隻 BB 咧喺度，即係你咳嗰啲咳咧，含菌量好高，咁就搞到我同尋晚有少少劇嘅，我就覺得唔好搏啦，我就食粒藥，費事早啲瞓，係費事嚟緊嘅路程耽誤你哋，耽誤人生。我琴晚都好早瞓到，甚至前已經瞓到啦，即係我都有7個鐘，所以都 OK 嘅。如果以去外國嚟講，我就8點幾就瞓咗啦。係你好早瞓。係啦，我打個床，但我就每2個鐘頭醒一醒咯，我唔算瞓得太冧。諗緊啲咩咧？緊張啊！小朋友去旅行，即係嗰種瞓唔着啊。係啊。同埋我哋今次有經驗之後咧，打包冇上次咁 heavy 啦。咁我頭先已經磅咗啦，我呢個係15，Raymond 嗰個係13.5度。呢個咧
你未到7kg，仲輕過我平時行山喺香港行一日。因為我本身俾佢哋恐嚇嘅時候咧，我都好驚，跟住所以我都唔敢帶其他太多垃圾嘢。跟住佢講哇，真係 OK。不過而家我哋未攞水啊，未攞食物嘅。啊，咁啊係。因為每個 checkpoint 都有水啦，食物就我哋淨係會孭午餐啫，所以應該可能都係多加2K 度咯，最多加2K。可能因為今次其實有3日2夜比你哋上次嘅真係輕騎啊！所謂輕騎，我而家都15到再多啲，可能16、17都唔算太過舒適嘅。啊，聽講有啲人會已經係20啦，即係鈴木先生。有啲嘢我哋準備下先。我哋攞嘢先。係啊係啊。放呢個袋呢？啊，放落台先。哦，早餐就喺度，偷偷地喺度食早餐。佢哋喺度食緊早餐。係，阿拉四哦。唔知係咩嚟嘅咧？可能係豬肉咯。嗱，應該似係甜到漏嘅蜜。但佢 zero 喎。三文治。哦，腿蛋治。好甜啊！好甜喎。但佢係 zero 嘅咯喎，佢落咗好多代糖喎。我唔會話佢係。哇，係喎，好甜喎。好甜啊！啊，裝下水先，出發前。好，咁啊，經過一輪嘅蹉跎，我哋已經嚟到日出嘅時分啦。咁啊，而家大概6點半，我哋就準備上巴士去我哋嘅出發點。暫時天氣都幾良好，見到日出有少少粉紅色嘅晨光添啊。係咪即係就當贏啦。係啊，我哋上次係落雨起身㗎，即係出發。等巴士嘅人龍啊！我哋喺海邊嘅酒店上咗接駁巴士，大概45分鐘就去到山腰嘅起點位置。攞翻背囊先。我哋而家就喺 Start Point check in 啊，係啊，打個印仔。Thank you。好，我哋獲得咗呢個午餐 Kimba 同埋吸咗印仔 Start。印仔一個，即係肉卷啊。係啊 ，lunch 啊。而家暫時個感覺好似仲上海，因為而家都好多停滯同埋休息嘅時候。但未真係用體力。經過一輪嘅手續，而家嚟到8點半，我哋就嚟到真正嘅起點啦。頭先吸完印，攞埋午餐，有人已經開始食緊添啦。準備真正喺呢個起點出發啦。我哋開始啦，起動啦！經過呢個 stop point 啦，出發！ 1, 2, and 係啊，我哋應該去到 checkpoint。